今集帶大家嚟到呢個日本三景之一嘅松島，喺呢度呢，就係有一個魚市場噶。嚟到魚市場梗係要食海鮮檔啦。仙台最出名就係牛舌，我推介呢間真係超正超好食噶。跟住帶大家去呢個文化之旅，尋找伊達正宗。仙台呢，我哋前幾日就上完山啦，今次就下海。今次我哋就嚟到松島海岸呢度呢，就係有架遊覽船搭啦，跟住同埋有個魚市場喺仙台站搭8個字 JR 呢就嚟到噶啦。買呢張船飛呢，遊覽船係1000耶。出完 JR 站出邊呢度呢，就可以買飛噶啦。下班船就係11點，係遊覽呢個島。原來呢個松島係日本三景之一。三景係代表日本最具代表性嘅自然景觀，象徵大自然嘅壯麗和諧。松島係擁有呢個獨特嘅地理環境而著名，擁有超過260個小島。搭呢個遊覽船係由呢個松島。係由50分鐘啦，咁去環繞一個圈，跟住呢睇好多個島嘅。而呢啲小島係經過海水侵蝕同埋地殼變動所形成。喺歷史上面，當地人會覺得呢個海灣景色具有呢個神聖意義。完船之後呢，跟住我哋就嚟到呢個松島魚市場，睇下同唔同白濱一個魚市場一樣咁抵食嘅先。到1樓有刺身飯意，跟住有啲燒麥啦，跟住2樓就係拉麵，呢度係蠔咯，專食有海膽啦，跟住有好多刺身飯嘅。呢個3600円極上海鮮檔咯，好正啊，真係！哇，呢度出名嘅蠔拉麵啦！呢個魚市場真係要食魚生飯啦，超正！呢個3600円嗌咗最貴嗰個。個樣好似好正啊！點解嗌呢個3600円？因為我見到佢有海膽啦，凍冰冰飲個熱辣辣嘅湯。哦！魚市場食呢個海膽咧，真係唔同啲啊！佢咧真係勁新鮮嘅味道啊！一流推介。除咗即食之外咧，梗係呢個市場仲有其他嘢賣啦。有好多魚乾啊，其他魚製品，佢仲有好多紫菜。我媽媽就揀緊紫菜，好多品種。香港最 hit 嘅稻族 BB，呢度生蠔 BB 呢度都有得賣。仙台咧就係呢個伊達正宗嘅據點，所以咧佢連呢啲 T 恤都係有隻牛啦，跟住咧伊達正宗嘅有。伊達正宗，我呢個 Snoopy 扮伊達正宗，超搞笑呢個伊達正宗，插劍，伊達正宗把劍啊，即係刀型嘅鉛筆咯，伊達正宗把劍。仲有個伊達正宗嘅歷史博物館 ，Hello Kitty 版嘅伊達正宗水怪、大耳狗同庫魯米，咦，我布丁狗喎。除咗魚市場之外，咁佢呢度呢條街呢，仲有一啲小食賣噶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試呢個類似小丸子嘅物體。小丸子喺上面係撈啲 cream 同撈啲汁嘅咯。佢係唔係汁，佢係肉咁咯，好似好靚咁喎！而家試下佢好好食啊，好多人買喎呢度。呢個係枝豆味人氣 No.1，跟住呢個呢就係芋頭。你試下先。
佢真係小丸子上面加啲蓉同埋 cream 咯，係凍嘅喎嗰啲小丸子。而家係冇得行入個店度啊，因為咧係整條橋，因為條橋就係冧啦。台真係要試下呢個燒牛舌啦，次次呢間烏龜咪有成4點1分㗎。咧係有個燒牛舌定食啦，跟住下面仲有其他。哇！叫咗個3000幾yen嘅牛舌套餐，有湯啦、牛舌啦，跟住有飯同埋啲配菜。哦，我意思85蚊，好抵食㗎喎！呢個係牛尾湯。係個牛尾湯咧，係清清地咧，真係又幾好飲咯。呢度嘅燒牛舌係好有炭燒味嘅，跟住再加上係唔韌，係勁爽㗎。原來呢個係豬肉嚟㗎，係好似有啲糖醋排骨咁嘅味咯。而家要我即刻試下個牛舌先，佢係好大嚿啊！原來係咁啊！哇，佢係勁厚勁爽咯。個牛舌會唔會勁厚咗啲啊？食完燒牛舌套餐之後，轉眼間我就帶大家去到另一個地方，就帶大家嚟到呢個仙台歷史之路。咁咧就係揾呢個伊達政宗嘅墓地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呢個瑞鳳殿咧，就係後人拜祭呢個伊達政宗所起嘅神殿。個廟咧喺山上面噶，就係要行樓梯上去噶。呢個就係伊達家嘅墳墓啦。瑞鳳殿嘅入場費大人係570yen，又係要先水我數先。哇！啲水係凍冰冰嘅。呢道門話可以去除煩惱，達至頓悟境界嘅狀態喎。呢個就係伊達政宗寢室嘅殿啦，瑞鳳殿。我身後呢個咁靚金碧輝煌嘅殿就係伊達政宗嘅墓地啦。伊達政宗係咁嘅樣嘅咯，呢個仲要係自動門咯。跟住睇埋呢幾個殿咧，就可以走噶啦。我點解識伊達政宗？係因為細個打戰國無雙咯。而家唔係都唔識日本啲戰國人物啦。伊達政宗咧就係獨眼龍。我啱啱睇到伊達政宗個樣嘅模樣，而家先知佢係咁嘅樣嘅。平時睇戰國無雙嗰啲咧都唔係咁嘅樣嘅。仲有呢幾個殿係伊達政宗嘅後人嘅墓穴嚟嘅喎。呢個墓穴翻新緊咯。原來呢幾個墓穴都翻新緊。側邊嗰個就係善應殿。仲有佢金色嗰啲咧，係一張紙咁樣黐上去咯，好似係貼紙嚟嘅。呢啲咧完全係貼紙嚟咯，即係因為整啲真金落去，整到金碧輝煌。原來咧佢有個觀光巴士由仙台站咁樣循環線嘅。而家咧我哋就去仙台城啫，由20分鐘一班咯。幾好喎！唔知趕唔趕得切去埋大岐白返工咧？一站就嚟呢個仙台城嘅城址咁咧，落咗巴士話行210米就到呢個伊達政宗騎馬像。而家行入去，唔知個城址入邊仲有冇座城喺度咧？唔會好似山形城咁得翻個大空地喺度。佢係一個公園咁咯，見到我身後嘅伊達政宗騎馬像。呢度剩翻佢嘅大守門同埋佢嘅騎馬像。跟住嚟到呢個係咩神社呢？呢度個牌有伊達政宗騎馬咯。
工程員會過神社，因為福島地震，跟住呢度又要重建咯，得返上面。連大守門都去唔到咯，嗱真係睇嗰個騎馬正咯，跟住呢度有走得。觀光巴士咧4點幾就冇啦，跟住而家要等翻呢架巴士走翻去 JR 轉車去翻仙台站。呢個係10號巴士，得一架車嘅啫，呢度都係。而家要去翻呢個青葉山站。發現咧，原來車站咧下面坐呢個地下鐵咧，在下面 B 一層係勁多嘢食㗎，好多呢啲定食食啦，又有呢個牛舌定食啦，又有啲吉列豬扒定食啦，跟住又有呢個魚嘅定食、青魚定食，呢度係勁多嘢食㗎。原來個車站底下嗌咗個天婦羅拼盤。原來佢呢度個飯，跟住再加埋碗麵俾你嘅，唔係驚你唔夠飽咧，佢又有飯又有麵。嚟到仙台咧，買手信咧一定要喺仙台車站度。仙台咧出名係咩咧？枝豆產品，枝豆嗰啲朱古力餅，跟住咧側邊呢個都係枝豆嚟嘅，大家唔好以為佢係綠茶，係枝豆大福。喺呢個伊達正宗店，跟住咧側邊一個咧。都係仙台特產嚟喎，見好多人買喎呢個秋月。仲有最後一個景點，咁咧呢個就係仙台嘅大旗八幡宮。我後面咧就係佢嘅八幡宮鳥居啦。咁咧佢就係開9點嘅。而家趁呢個晏晝翻香港，朝頭早快啲嚟行一行呢個神社。佢係1607年伊達正宗製造嘅喎，原來呢個大旗八幡宮係國寶嚟㗎。成個宮都冇乜人咯，得隻烏鴉。行上八幡宮又係要行到身後嘅樓梯上去。日本人真係好多樓梯要行啊嚇！我終於行到我身後嘅八幡宮嘅鳥居啦！大旗八幡宮保有呢個桃山風格嘅古老建築，係當年伊達政宗興建嚟守護仙台居民嘅安居樂業、和平嘅神社。我發現呢度係有養雞嘅咯，3隻三色雞。大旗八幡宮據說保有呢個勝利好運，有好多日本選手都會專登嚟呢度朝聖。搞笑，呢3隻雞喺一齊。呢個魚珠印象，拜完呢個八幡宮神社。然後呢個都係極速快閃嘅景點嚟嘅，而家都唔使3個字就行完嘅啦。其實呢度嚟到仙台機場係有2間賣手信嘅，咁咧我背後呢個咧就係有呢個伊達正宗黑蛋，佢係機場限定嘅喎，係黑色蛋咯，跟住咧。呢個仙台名物秋月呢度都有得賣㗎，所以咧唔使喺車站度買完拎過嚟咯。呢度買完之後再 pack 上都得。還有呢個仙台牛嘅薯條啦，呢度都得賣㗎。仙台牛嘅百力滋，呢啲全部都係仙台牛嘅薯條咯，東北限定。嚟到仙台梗係唔少得呢個枝豆。呢度成個 counter 都係賣枝豆產品，伊達佢券呢度都得賣，唔使喺車站買完抬過嚟咯。跟住又係枝豆餅。一入到嚟禁區入邊啦，就有一間商店嘅，佢呢度竟然有士多啤梨賣，真係貨翻你拎翻香港嘅喎。有好貼心話俾你聽邊個地方可以帶翻去，仲要有蘋果啦、士多啤梨同番茄。價話係1000yen，但係叮當同埋 Kurumi Hello Kitty 係950 yen，係平啲嘅。